快用！救命啊！好驚啊！你唔好再嗌啦！嗱，你再嗌，我而家要封住你把嘴㗎啦！救命啊！合埋口，合埋口，合埋口。攞隻手出嚟，攞隻手出嚟，唔好喐。又似你啦，仲掙扎。阿師傅啊，綁架邊係咁㗎？做場戲嘅啫嘛，咁上下啦。都唔好咁兒戲啊！嗰啲鉸剪唔黐得罷啦，你揾條橡筋嚟咁綁住佢啲手腳喎。我諗住綁10條㗎。你哋冇聽過綁架4寶嘅咩？好彩我早有準備啫。嗱，牛皮膠布、麻繩、黑布袋、麻包袋。嗱，聽住啊，步驟千祈唔好亂。首先咧，就用牛皮膠布黐住佢個嘴，等我嗌唔到救命啊嘛。跟住就揾麻繩嚟綁住嗰啲手手腳腳，跟手就塞佢入呢個麻包袋，再用呢個麻繩咧紮住個袋口。記住，千祈唔可以紮得太實，留翻少少等條心唞氣。哇，學長，你諗得好周詳下。你好似好有經驗咁嘅。即係我睇得戲多，我學翻嚟嘅。嗱，記住 ，Lulu Sir 咧就當個差嘅，佢好有經驗嚇，樣樣嘢都要小心，千祈唔好露出馬腳，知唔知啊？喂，紅叔，你手上撩下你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睇住啊你啊！犀利啊！唔好意思啊。小心啲啊！頭髮。哎呀，講笑㗎咋，唔會剪你啲頭髮㗎，唔使驚。求其剪啲腳甲咪得咯。是但啦，嚇！我爭啲唔記得，仲有一個終極法寶要俾你嘅，誒咩㗎？變聲器啊！紅長，你條橋都唔 work 嘅，咁佢咪望到我係邊個咯？兩個女喺我手上，交下綁票，即刻準備1000萬，記住冇報警，報警就劈屎啦，有情就犯生。唉，師傅啊，搞亂晒，即刻 send 呢條短片俾阿 Lulu Sir，誒，唔使 send 啊！點解啊？原來真係你。我真係唔想係你。兩個女喺我手上，交下綁票。打魚啦！嗱，你攞個玻璃球嚟，我咪俾翻魚你咯。你攞下魚嚟，我咪俾翻個波你咯。嗱，唔好玩嘢啊！最多攬住個波。又知我哋嚟緊做乜嘢？如果而家放佢走，佢係報警，我哋死梗。你話點做？咁梗係唔放啦。都係嗰句啦，做得乾手淨腳，唔好有麻煩。大佬啊，我哋幾時撇啊？有埋進水咪必啦。哦。